今次翻嚟大匪看天下，話頭先講得好勞氣，跟住成日想講緊點解講我公司嘢咧，就係講緊香港人而家普遍咧，即係中唔好話低下啦，中下層嘅生活係點樣嘅？咁但係講呢度之前咧，其實頭先我講到咗一件事，講到一啲睇法嘅，關於選舉，關於共產黨，係咪啊？呢度補充兩句啦。跟住先再講埋下邊要講嘅嘢啦，咁就講乜嘢咧？好多人話了解共產黨，好多人都話俾你聽，知道咧就係中國處事嘅方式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有啲人講，乜乜，我有陣時我都會答佢，你都唔翻大陸嘅，屌你成日講大陸，你知閪咩？係咪啊？都唔係咁講，有啲熟讀黨史都好啦。點樣咧？就死讀書同讀死書分別啦。共產黨高舉，包括習近平、習大大高舉呢一個馬列、毛澤東思想如何？其實共產黨嘅核心思想唔係乜嘢社會主義、資本主義或者三個代表乜 Q 都唔係啊！咩科學發展觀乜 Q 都唔係，甚至老祖宗定落嚟嘅家法啊，乜嘢都唔係。成日講共產黨咁樣，全部都錯。共產黨只係信奉一樣嘢，唯物辯證法。公就我贏，字就你輸。今日需要用到你呢一樣嘢嘅時候，就你係好嘅。聽日覺得你呢樣嘢唔好，嗰樣嘢啱自己用嘅，就攞呢樣嘢嚟打擊之前嗰樣嘢。變面快到乜啦？佢哋唯一嘅標準就係，即係好似佢對菲律賓咁，南海乜我哋嘅點，跟住個黃岩島咪停建咯，係咪啊？突然間變咗老友嘛，咪得咯？韓國、南韓有利用價值嘅時候，想辦法拉南韓埋嚟，就跟住咧就屌你老味就抵制美國佬，同埋日本。但係當一用薩德導彈，好簡單啫嘛。南海係我嘅，我建造到起飛機軍事基地，關你撚事咩？呢笪地方我噶嘛。就唔講威脅周邊安全，人哋喺南韓境內用薩德系統，跟住擺導彈，只不過射程範圍200公里啫，有排都未到你嗰度。雖然佢個雷達能夠監察你啫，你就全國之力去抵制樂天集團，抵制韓劇，抵制韓國明星。韓國佢裏邊做軍事啊，起碼韓國嘅國土裏邊啦，都唔喺有受爭議嘅地方，喺南海喺海上面啦。係咪啊？你做就偉光正，人就做卑鄙賤格，一樣。共產黨乜嘢都假嘅，佢淨係相信唯物辯證法。總唔知今日我講嘅係啱，聽日佢突然間變面，呢個正仆街。所以你成日講咩點樣啊？99.9%啊，乜啊？帝王思想啊，讀咁多歷史，究竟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？不過咁，蕭生再做節目我都會繼續聽噶，因為佢真係教識我好多。講到呢度，講翻點解頭先咧我講其實我今集好多嘢想講啊，不過時間問題，我睇我有冇大匪消息啦。希望咧就做多啲環節，我就想咧就再或者咧每日咧擺15分鐘，真正講啲正經嘅嘢，就當一啲短篇啊，咁咧就當然啦，最重要目的希望 YouTube 多啲 view 數啦，多啲 view 數啦。第二咧就即係唔使話儲埋有陣時過氣咗，或者有啲想講或者有陣時對大陸有啲嘢睇法啊，或者對特朗即係
國際我真係視野唔夠，但我真係好留意嘅。咁希望多啲呢啲啦。咁啊，其實最近對大陸嘅形勢咧，同埋有啲事，有啲朋友咧發生咧，我都想講嘅。但係今集唔講啦，今集唔講，下集講啦。講一講啦，講一講啦，講講我哋公司啦啲員工問題，其實係好縮影到嘅，因為我哋公司咧由一間一兩個人嘅公司，而家做到咧有50-60人啦。咁50-60人咧就喺我哋呢個行業咧，泥頭車咧嚟計咧，我哋都已經可以話頭嗰4間噶啦。規模頭嗰4間，我由揼石仔開始做啦，即係做咗5年啦。就頭嗰4間，一個規模啊，表面上啊，唔係講銀包上啊，喺外面即係兇到下人嘅咁。咁咧，但係實際上見得司機多，每一個都好。咁我其實借我啲司機發生嘅事，去引證香港究竟係點。我有一個司機，佢咧就嚟見工，好勤力，好肯做，好肯做。咁點樣肯做咧？就係咩工都得，咩工都做，咩都冇問題，係做嘅。點解咁做咧？佢以前咧就喺啲運輸車都做下頭嘅，但係後尾同老細咁唔好理啦嚇，總之冇做，跟住就轉行入嚟揸泥頭車，我係第一份工。跟住後尾發生事咧，就冇喺我公司做，最近又翻嚟做。佢壓力好大，點為之壓力大咧？佢太太以前咧就係一啲大公司嗰度做嘅，揾錢多過佢。咁但係咧發現咗一個好靚嘅女士啦，發現咗有肺氣腫啊，即係咧肺係不停咁生腫瘤，割咗又生，割咗又生。佢由一個正常人變成一個唔係一個正常人，點解知唔係正常？因為佢割咗好多，唔係惡性，但係佢良性都啦。但係因為佢啲腫瘤生咗之後，令到佢呼吸嘅肺裏邊啊，能夠呼吸嘅空氣越來越少啊。咁佢做手術割咗部分嘅肺，跟住又再割到而家話唔割得啦，因為再割有得佢生啦，睇下到時再點樣啦。竟然有啲咁嘅病啊！我以前唔知啊。咁佢喺度做，個太太做唔到嘢嘅，因為連一啲劇烈嘅運動或者行路行得遠啊，都氣喘啊，所以做唔到嘢。咁咧，第二就係嗰個生個仔，有自閉，可能係天才兒童都唔定，但係佢有自閉，生個女。即係本身應該係一個完美家庭啦嚇，老豆老母啊，個老豆勤力啊，雖然唔靚仔噶啦啊，咁啊但係又肥，但係咧就肯做難做啊，個阿媽又靚啊，又有多少學識啊，但係個女先天性有心漏症，咁佢嚟打我工，佢好等錢。不能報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有傷殘津貼，政府俾佢唔多錢。咁嘅家庭，個老豆其實應該停低唔做嘢，去照顧佢哋屋企。但係佢哋嘅嗰個入息咧，你哋啲人成日話養懶人，其實係咪香港政府嘅制度有問題咧？佢嘅入息只不過係1萬蚊。即係嗰個政府補貼俾佢1萬蚊，而佢都唔敢話佢能夠而家喺我工，即係揾份工啊，揾到2-3萬。因為我照如實咁報，佢嗰份政府補貼攞唔到啊！唔攞份政府補貼，靠份人工維持唔到，咁啊唯有佢要去呃政府去攞呢個錢。而佢亦都係盡心盡力喺度做緊，不能報稅，不能買強積金。呢個第一個個案，第二個個案啱啱發生嘅，
有個幫咗我一段時間嘅人，佢咧就借咗我公司2萬零蚊，好似我印象中啦，因為冇睇過數。咁咧佢咧就唔覺意有單交通意外，就係咧佢出馬大路出細路嘅，咪小路出大路嘅時候咧，就嚇到個菲傭，唔係撞到個菲傭啊，係嚇到個菲傭。個菲傭咧就跌低咗，咁咧就擦傷咗手腳，就報警，差佬嚟，咁啊落咗案。咁佢冇撞到佢，佢嚇到佢啫，咁啊照告佢。佢諗住不小心駕駛，大安旨意頂得住，點知尋日上庭，個官判佢危險駕駛，即時收牌，停牌半年。之前佢停牌過，我估佢停牌過一次啦，因為通常第一次停牌3個月。佢咧因為喺我公司都揾到2-3萬個月嘅，咁但係咧又係生活壓力，2個仔女讀書。餐搵餐食啱啱好，勤力嘅。咁而家出糧，佢就打電話俾我，喂，爭住啲錢可唔可以唔扣住，遲啲當爭住公司先。我有心喺度做嘅，雖然我停牌半年，老細有冇辦法幫我搞啊？同我諗下辦法啦，睇下有冇辦法，有冇嘢做啊？即係一世人靠個車牌搵食，口停手停。另外有一個而家好幫得我嘅司機，日就做夜又做，幫我睇夜晚嘅，唔知佢咩環境啦。咁打咗我都2年工啦，長期爭財務咧，爭10幾萬，追數追到上公司吓，咁啊同佢解咗，跟住借咗筆錢俾佢頂住，咁咧就想辦法令佢搵多個錢啦。佢應該喺我哋公司搵到4萬零5萬蚊一個月嘅，5萬蚊到啦，還錢。有一個仔一個女，有一個老婆份嘢做，咁佢長期都搞唔掂，因為點解咧？做好老豆好老公咯。以前搵到咁嘅錢，但係當有一個行業唔得嘅時候，佢哋轉行未必搵翻現咁多錢，搵翻咁多錢嘅時候，可能搵2萬零蚊，佢消費唔到，佢住東涌私人樓，申請唔到公屋，咁啊唯有點樣申請到公屋？左門右門咯。搵啲職業不能報稅、不能買強積金噶咯。如果唔係佢搞唔掂咯，申請唔到咯。佢如果佢住東涌嘅，交1萬幾蚊租，咁佢想有啲仔女，就想辦法咧，就讀佢多啲好啲學校，想辦法有競爭力。即係我哋香港為人父母嘅，想辦法學鋼琴啊、學跳舞、補習啦，想辦法去滿足嗰個家庭啦。令到自己個皮費不停咁增多咯。有陣時我同佢講，你搵幾多錢做幾多嘢，唔好做多嘅嘢，但係冇辦法。佢咪一個人一個日24小時做咯。咁佢哋就不能報強積金報稅，因為佢哋想改善佢哋自己嗰個生活環境同埋質素，佢哋只能夠申請公屋。但係公屋一個人係11000幾定12000幾蚊入息，2個人係17000幾蚊，超過不能申請公屋，仲要等幾年。4人家庭2萬幾蚊，而家香港嘅指數，如果佢住私人樓2萬幾蚊，4人家庭係冇可能嘅。住劏房，一個人住都嫌細嘅，都5-6千咯。住一個單位，住啲唐樓舊樓，住市區嘅1萬幾蚊，搵2萬幾蚊點樣一家4口咧？係咪啊？我講即係話有啲香港人一個男人搵2萬幾蚊係維唔到嘅，只要佢有家庭有壓力，好老豆就維唔到啦。呢啲個案相對喺我公司真係相對多，唔係少嘅。我有個僆仔新嚟做，24小時屋企都唔返嘅，涼都可以唔沖，成個禮拜瞓車嘅，因為我夜晚有立車開，做完之後抹車，抹完車喺個車瞓一陣間，聽日開工。我都叫佢唔好咁樣做，同咗個阿頭講，一個禮拜最多2萬，咁樣做唔得噶，慘死嘅啫。因為你冇精神，人係人嚟噶，長期點咧？唔俾佢開嘢，好似死老豆咁。我哋食開年飯嗰日22-23度，23-24度，佢除咗着住件衫，裏面係着外邊着羽絨嘅。點解要着羽絨？抵抗力差，
長期質素下降，身體質素下降，抵抗力差，佢咪覺得凍咯，凍咪着羽絨。好似我哋呢啲肥，人哋肥到隻豬，我就肥過隻豬，豬都冇我咁肥嘅人，咪着件底衫行行企企咪得咯，係咪啊？所以香港人嘅壓力，生活壓力有幾大？從呢一度你就可以諗到。你話搵2萬零蚊好少咩？唔係嘅，即係好似我之前做失敗論，其實有排講嘅。我最主要唔係想講失敗嘅，係講話人生咧，去到唔同嘅階段做，同埋想啲後生仔，希望多啲後生仔啦，原來都有啲嘅，即係有啲10零歲、20零歲都見過啲網友嚟搵我啦。最近有個34歲啦，成功人士搵5、6皮啦，有個做會計嘅27歲啦。個勢唔喺你度，有啲行業一夜崩潰，即係我咁講啦。其中有段就係我出嚟做噴友，大陸開放，雖然當時咧就仲係繁榮好嘅時候，我搵到錢，搵7000幾蚊，我做一集節目，講緊做噴友，83年，咁但係相對嚟講，我比人哋高普通嘅中學生畢業咧係高5、6倍，咁但係一夜之間大陸開放，呢啲行業一夜之間冇晒，一個讀得書少冇學識嘅人又要重新適應嗰個行業。譬如我哋做飲食啦，俾人哋咁樣講啦，係咪啊？我做過好多行業，有啲人話：屌你諗乜？你冇撚用啫！即係劉小瑞話我嘅，佢話係得嘅一行就得啦。咁我都答咗佢：屌李嘉誠都做膠花啦，而家先做地產啫，都唔知做一行。佢而家做一行咩？地產跟住又做超過市場做成，係咪啊？我知佢有聽啊，因為佢都真係忠實 fans。但係咧，我哋呢一輩人成日最近有啲人喺網上我睇到，我哋咁衰未？因為你哋以前啲人早20幾年前冇做好啦，害我哋而家人啊？點樣害你啊？後生仔，我唔係為我哋呢一代人啊，我哋呢一代人係我哋為我哋呢一代人負責，唔係為下一代人負責噶嘛？係咪啊？你下一代有下一代嘅人生啊嘛？到我哋話俾你聽，唔係咁行嘅。屌你識乜嘢啊？你管我啊？你哋嗰度過時噶啦，咁你就有你下一代人生嗰個觀念，就我哋呢一代人咧就唔啱嘅。但係咧，當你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你上一代人咧就冇為我哋下一代人做好，即係本土派，係咪啊？屌你老味泛民，屌幾十年毫無寸進。如果唔係啊，佢哋早時啊，黃毓民話頭，屌你老味嗰陣時啊，只要啊振臂一呼啊，嗰陣時香港獨立咗啦。屌你老母，係咁嘅咩？你嗰一代人就為嗰一代人負責，我老豆就為我老豆嗰一代人喺大陸走難落嚟香港，為咗佢哋嘅居屋，唔係居住房屋啊，唔係居屋啊，養大啲仔女負責。我呢一代人就為咗香港拼搏，唔好話為香港，係為自己拼搏，想自己有個更好嘅環境負責。而我哋而家呢一代嘅後生仔，為咗佢哋將來嘅前途同埋佢哋能夠買到樓負責，而唔係成功靠父幹一兩金俾啦，一鑊500幾億身家劉鑾雄望一望佢啫，咁有冇第二個劉鑾雄啊？冇啊嘛，咁你又怨啦，屌金比又生得唔夠靚，身材又唔夠我好，屌你老味劉鑾雄中意佢唔中意我嘅，屌你老味我而家就同佢爭。佢啊，屌你老母做佢老婆，我做小三，屌等佢第時咧，將啲錢滴啲俾我都好啊！你咁諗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唔係成日兜兜轉轉又講翻啲後生仔，即係我咁講啊！我三哥一世人冇做過一個行業嘅，點樣冇做過一個行業啊？就係佢一出世，唔係一出嚟做嘢，佢就學師做玉石雕刻，做擺件。即係所謂擺件，即係擺台嗰啲啊，做玉石雕刻，擺一大件做條。大陸開放，好多擺件慢慢咧就移翻去大陸做，跟住佢做象牙雕刻，搵到錢嘅，一世人冇第二樣技能，冇學識做象牙雕刻，喺呢行都有啲名氣嘅，但係一夜之間象牙雕刻咁運，瓜咗，咁做乜嘢啊？
喂，我做開工場嘅喎，自己請教咗幾個學師，跟住請2個師傅做嘅喎。一夜之間，原來一個行業可以一個政策全部沒落晒嘅。我哋承受呢個風險有幾大？因為我哋學識唔多，我哋能夠轉型嘅唔多啊。咁我哋嗰代人點啊？轉行咯。我都做過象牙雕刻，跟我三哥喺最窮嘅時候。大陸開放啊，咪揸大陸車咯，考個貨櫃牌咯，攞錢出嚟咯，想辦法考到咯，跟住揸貨櫃牌咯。好啦，做咗貨櫃牌，喂，風光啦，搵幾萬蚊啊，巴閉啦！突然間之後，跟住大陸啲廠越做越爛，越來越多人做，跟住開放鹽田港，啲香港唔走香港車啦，走鹽田啦，跟住有內河船啦。內河船嘅意思就係以前走車，而家開咗內河碼頭，直頭用船落嚟香港拼櫃，係唔需要你用車。譬如高腰啊、四會啊、佛山南海啊，呢啲咪全部用內河船咯，係咪啊？落嚟或者直接落鹽田，連車都唔需要，集體運輸，淘汰你嘅時候，咁你點呢？一夜之間成世人做到50幾60歲，好似就轉行。香港原來有建築行業最近興旺啦。我翻嚟揸泥頭車，重新適應一行啦，做田螺車啦，濕手濕腳啦，考牌啦，跟住做啦，係咪啊？我都唔想我做好多行業嘅，但係冇辦法。我都想一世人做一個行業，穩穩陣陣做公務員一樣，係嘛？做到食長糧，好似差佬咁，係嘛？打人無罪，打咗人之後，屌你老母，仲有人出錢打官司，安家費，好似黑社會咁樣。仲要講一句嗰個林貝劣家，屌你老母，乜嘢叫做先撩者賤啊？行街我見到你樣衰，我揼柒你啦，係咪咁樣啊？你樣衰嘛？你撩鳩我嘛？你個樣衰應該屌你老母，影響市容，我咪打你咯。係咪要做到咁啊？先撩者賤，你噏乜撚嘢啊？李慧瓊，你噏乜嘢啊？你話我唔啱啊？你影響市容，你咁撚樣衰，70、80歲出嚟，屌你老味，仲要戴假髮，化撚到好似個馬騮屎忽咁樣，係咪啊？你咪影響市容咯？屌你老味，你咩啊？第一個要打個689啦，你咁乞人憎。民望長期咁低，一出嚟冇收視，即刻要熄電視嘅，你影響無線電視收視，係咪香港唯一嘅電視台？屌你老味，無線電視第一時間，屌你老味就唔能夠播你嘅片，跟住打柒你啦，佢蝕本啊！你啲邏輯都唔知喺邊撚度啊！而家啲人啊，究竟講乜嘢，做緊乜嘢啊？有啲人問我做節目真假都好啦，我成日都同啲夥計講，或者有啲網友嚟同我講，我淨係問佢啫。你認為你適唔適合做？你問自己，如果你覺得自己答你自己係適合嘅，你就去；唔適合嘅，你嘅性格唔啱嘅，唔好去。你輸多贏少，做嘢你要順住自己嘅技能、你嘅專長、你嘅性格去做，你會事倍功半。事半功倍，調轉嚟就辛苦。當做生意嘅行業都好啦，即係呢個節目都好啦。呢一節後生仔我都話，人哋個個做網購，各樣嘢點，有啲阿姐幾十歲人走嚟同我講做傳銷。當然有好多成功例子，佢哋相深信人哋點解做得成功嘅？點解我做得唔成功啊？啲人啊，我而家幾十歲啊，就嚟退休，做傳銷就好啦。得閒搵人飲食咧，咁咧就做到噶啦。咁人做，咁咧就搵到錢。咁啊生活無憂兩餐，我幾好啊！得閒無事去旅行，假象嚟㗎啫。做傳銷辛苦過咩啦？因為點解啊？你要氹人買，氹人跟你搵食，一來就因為嗰個人無業啦，佢又搵唔到咩錢，無業，因為佢搵到錢，佢想轉行跟你做啦。但係佢既然佢係搵到錢，而係佢想轉行，佢就唔會跟你做，佢就想辦法再喺行喺你之前。好啦，到想跟你做嗰啲，佢就同你個環境差唔多，
屌買個 pen 3萬幾蚊，屌你老味，我撻埋啲私房錢啊，屌你老味私己啊，走嚟搞咗賣唔撚到撲街喎，揾唔到下線又撲街喎，仲要請人飲飲食食喎，因為你等於求人啊嘛，嗌人飲飲食食聽講座啊嘛，係咪啊？邊有咁便宜嘅事啊？做傳銷係全職噶，因為你揾人飲茶，即係等於24小時，等於做保險啊！冇翻工時間啊，你要等個客得閒。個客話俾你聽，今日11點鐘我先得閒，邊間麥當勞啦？你梗係麥當勞最中意噶啦，好多保險經紀咪坐定定揸住份嘢喺度同人哋講啦，係咪啊？有好多知識唔夠嘅，尤其做健康產品食啦。哎呀，好似食咗唔係好好喎，你食得唔夠，食多啲，買多啲食就好噶啦。佢連嗰套理論佢都講唔出，佢就去做，跟住佢話俾你聽唔得，點解唔得啊？佢講來講去就嗰幾樣嘢。我呢一隻嘢咧就係呢個咧就諾貝爾啊乜乜乜得獎嘅啊，有份參與研發嘅，好似康寶萊嗰啲啊乜點樣啊！嗰啲營養素就你包括人體幾多，你吸收咗咧你就好噶啦。咁你食少餐飯啊就可以頂到噶啦。啊你想瘦啊，食一餐唔夠嘅，食2餐啦。啊2餐唔夠啊3餐啦，飲我哋啲營養奶啦。啊跟住咧就加綠茶粉啊乜消脂啊。我淨係問咗句好簡單嘅說話啫。係啊，飲你嗰啲有用啊，有均衡營養。咁但係唔好做人啦。不如食齋，係咪啊？食齋都仲有甜酸苦辣喎，係咪啊？減肥啊嘛，少啲油咪甜酸苦辣咩都食得咯。我走去揸住嘢去邊度？康寶萊去四周圍去飲奶，冚家產，我冇咗個社交圈子啊！喂，今晚吹水咯，邊度？屌你諗乜？隨時老闆等，好啊！之後今晚9點，屌你老咩4同佢落嚟，喂，隨時老闆等，今晚食完飯開咪，好啊！一去到。擺支奶粉喺度，我飲奶啊！屌你老母，你飲奶出嚟把撚咩？屌你老母，今晚去溝女啊！喂，落卡拉 OK，屌你老味，睇下邊條女靚啲，執翻嚟，砰擺喺度。我今晚飲奶粉，瘦都冇用啦，人係有，即係好似我做咗縮胃手術，我嗰個醫生同我講，佢話你食少餐啦，多啲翻屋企食白肉啦。我話老細，醫生，我做 sales 噶。我唔可以唔飲咖啡，唔飲奶茶，最多食清啲嘅啫。我唔可以唔去噶。打邊爐人哋要我打邊爐，唔好。屌你老味，今晚食齋，邊度食齋好？喂，唔係，我今晚約咗啲人打邊爐，你嚟唔嚟啊？咁你嚟唔嚟啊？唔嚟唔食，唔俾面，所以我只係可以縮胃，割咗90%，啲留翻少少，唔多唔少都食少少啊。即係好似咁，人哋請我飲。食一嚿乳豬，食件雞，最多飲碗似我飽啊！冚家產，你割晒我個胃，我去到要食流質食物，一坐低，俾杯白粥我，夠啦咁啊！人嘅生存空間係要有社交，因為我哋群體生活，我哋有社交圈子嘅。點解有啲話宅男？而家啲僆仔，點解佢哋覺得佢有問題？唔係佢哋嘅學識啊，或者佢哋嗰個性格嗰樣嘢，係因為佢哋習慣咗讀啊。喺個網上高，佢哋冇咗佢哋嘅社交生活圈子，所以佢哋睇法啊，單方面吸收知識，變咗佢出嚟做嘢，唔能夠做得比較開揚啲。就好似有個13歲嘅僆仔，最近啱啱又跳樓死咗，唔俾打機。喺佢世界裏邊就係打機，我唔夠膽講係咪喺個網上嘅啫。佢唔知道世間發生咩事，即係所謂本土派，佢就吸收佢自己嘅知識去睇。而家雖然淹沒咗，包括嗰個滑鼠娘娘最近訪問佢，佢承認佢自己錯，唔好話錯啦，即係話唔啱。泛民唔係咁差，係點解啊？因為你淨係接收一啲你自己相信嘅嘢啊嘛，即係好似而家啲僆仔，你上一代屌你冇為我下一代諗啊嘛，人哋上一代即係好似我老豆嗰陣時，屌你老母搵到2餐飯好巴閉噶啦嘛，唔使要啲仔女屌你老母教會攞奶粉啊嘛，係咪啊？跟住我哋呢一代又想辦法住公屋啊嘛，跟住想辦法買居屋啊嘛，而你哋呢一代一出嚟，屌你老母最緊要老豆俾錢我買，俾首期啊嘛，唔係全部係咁，但係真真正正真係咁，
每一個人有獨立人格，自己諗清楚，自己點樣。嗱，今次夠時間講到呢一度，咁咧真係想講啲大陸嘢嘅，因為有啲經濟啊同埋個嘢咧，我想講，希望喺星期六或者我加多10零分鐘講，係咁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